今日咧介紹呢一支咧就係 Kaweco 最早嘅系列，叫 Preccio。咁佢1980年就有噶啦，原來。咁佢第一支咧就係個 eyedropper 啦，倒啲水落去個筆管嗰度就成支都係墨啦，咁就好方便，唔同而家啲細好多啦。咁但係嗰個做嘅技術都難啲嘅。咁而家最新出嘅咧 Preccio Calligraphy 有3個筆尖嘅喎，一個筆管有3個筆尖，一個價錢都唔使300蚊，咁可以寫中文又得，英文又得嘅 Calligraphy 英文啦。書法啦、花體字啦，咁呢個1.9mm 嘅，去試玩俾你哋睇嘅。喺佢下一步度咧，有一支筆管嘅，咁3個筆尖啦，仲有3支墨水可以插落3個筆尖嗰度，性價比非常高，一套都係300蚊都唔使，好搶手價，快啲嚟買翻套啦！